Hello，Frankie，好耐冇見。唉，好耐冇見啦，真係。咁啊，差唔多2年幾冇同你拍片啦，都有。係咯，平咁啊，時疫情同埋都大陸開翻關啦，好多嘢都要重復正軌，大家都各自都忙，我又忙，你又忙。係。咁啊，忙完之後就而家落嚟同你拍條片，同埋我知你都有好多新嘢出咗，我知你古河嗰度。係啊，因為都畢竟都2年有多啦，都真係。咁啊，又影古河店嘅擺位先。咁啊，好快咁捲一捲，介紹下 Frankie 啲線。係啊，咁就嗱，基本上如果省線嚟講就都係分別唔大嘅，同之前咧都係電源線啦，4.1啦。跟住就係喇叭線就都係4.1啦，不過叫 DSS 4.1啦。咁啊，另外呢條就數碼線唔係信號線嘅4.1啦。呢條未拍過片。呢條未拍過片。未啊？呢兩條拍過啊。係啦。啊。咁啊，因為我個老友記就話將啲片會重新寫翻古河嘅型號喺個標題度，咁啊重新出過。咁啊，啱啱同佢越洋傾過偈就話，喂，不如嚟一次古河大集合，咁就係話古河最重要的線，包括信號線、clock 線、喇叭線，我哋就揾阿 Frankie 表演下啲製造手法，教啲 DIY 老友記。係嘛？重溫每一款型號。當然出過鏡拍過嗰啲我會修改下個標題啦，未出過鏡拍過咧，咁就今集開始，咁就每個禮拜希望出一條片介紹俾大家啦。畢竟大家都忙啦，我阿 Frankie 都忙。咁啊 Frankie 繼續介紹下啲線先喎，藍色嗰條乜東東啦。嗱咁啊，呢啲電源線啦，都係藍色嗰條嗰啲 PCOCC 嘅單晶銅嘅電源線啦，都係。呢條又我至愛啦，最近攞嚟就係啦，冇錯。之前我至愛都賣唔少啊，做唔少啊，呢條都啲人通常攞嚟做嗰啲KK Sir 就攞嚟做10烏花線啦，係嘛？10烏花，跟住生巴嗰條，生巴嗰啲啦。係啦，咁啊最近攞嚟做 DC 線。係啊，冇錯，最近 DC 線試個效果都係好好啊。好正面，好正面嚇！我俾阿發燒紅人館阿紅人試過，讚不絕口。佢仲話：哇！我索地咁粗嘅線都搞得掂喺個 DC 頭度。係啦，咁啊跟住好多人都攞嚟做啲電視嘅電線啦，或者係 Apple TV 啊、PS5 嗰啲電線啦，都係效果都係。咁啊呢條咧？呢條就係嗰啲納米線啦，佢都係嗰啲溝咗啲納米嘅個導體嚟嘅，即係。咁啊後邊都會講條線點樣做㗎啦，後邊嗰幾集我哋。係。好啦，下邊嗰格咧？下面嗰啲就抵玩啲啦，呢條就係鍍銀嘅，都係三芯鍍銀啦，即係同呢條就質地差唔多，不過佢咧就三芯有埋水線同埋有埋個網咯。AVM 用邊啲咧？AVM 呢條都有人攞嚟做㗎。藍色條。係啦，呢條就嗱或者係呢條啦，藍色嗰條係力水啊超勁啦，呢條就。係，咁啊咩場合用綠色咧？綠色嗰條就通常都係嗰啲 CD 啊，或者係前級啊嗰啲嚟做咯，或者有啲 M 嗰啲都做啊。即係佢雖然就唔算好粗，但係啲力水啊、寬色嗰啲幾靚嘅。咁啊 Frankie 行過嚟呢度介紹下呢一格啦。咁呢格就呢條就數碼線啦，純銀嘅數碼線啦，都係攞嚟做RC 嘅數碼線，或者近期好多人攞嚟做嗰啲 clock 線啊，兩邊 BNC 頭嘅 clock 線。咁啊呢條就係 KK 以前嘅至愛。呢條係啦，冇錯。舊菜，我嘅舊菜。都係啦，有做過啦。因為出咗條新㗎嘛，所以呢條變咗舊菜啦。係啊，呢條都係性價比一流咯，即係咁嘅價錢，咁嘅質素就無敵㗎啦。咁啊，跟住隔離嗰條咧就質地差唔多，不過佢就幼身少少，就平少少。咁就再隔離嗰啲咧就再抵玩啲嘅，嗰啲就啲 OFC 銅。咁啊，跟住下層嗰啲咧就係啲喇叭線啦。咁就嗱，除咗一條4.1嗰條喇叭線之外咧，對落就呢條啦。呢條就叫做 FS Alpha 36啦，咁就都係用嗰啲
頂級嘅單晶銅做㗎啦，都係靚嘢。咁啊，遠呢個機格就係嗰啲 Surround M 嘅後置喇叭。係啊，嗱出面嗰啲咧就係嗰啲係啦上嗰啲咯，上嗰啲或者係有啲嗰啲車用嘅線咯，呢啲就係喺車用汽車用嘅火線啊。所以因為佢哋嗰啲通常都係比較低瓦12瓦，但係就高電流嘅。因為通常都100幾 A、200A 啊咁樣，所以就幾粗嘅，單呢條都好粗啊。係啦，咁啊呢條就咁啊介紹完啦，咁啊我知你仲有個秘密嘢嘅，咁啊我一陣喺彩蛋度先會講嘅。咁啊今日我哋做條咩線啊 ，Frankie？我哋做條 DC 線啦，好嘛？DC 線、曲線、曲線係啊。曲線 DC 線係我做㗎嘛 DC 線你做係啊。DC 線你我做，我仲有睇翻我啲片啊，大家睇翻我做嘅片。咁啊啲，因為近排都多人玩曲啊，玩啲時鐘咧，加個時鐘佢都靚好多嘅。係咁係，因為曲線都比較喺市面上要揾啲好嘅曲線咧，我知道都選擇唔多。係啦，第一選擇唔多啦，第二咧，佢呢條咧個質素好靚，佢本身係啲純銀嘅導體嚟嘅，咁啊攞嚟做曲線咧，出嚟嘅效果真係非常之好。咁好啦，咁曲線個名叫咩名？就咁叫曲線落嚟。曲線咯，或者係啲人都係。咁啊，古河嘅型號叫乜東東咧？呢條個型號叫做 FX Alpha AG 咯。FX Alpha AG 咁面價幾錢尺咧？呢個係180蚊一尺。180蚊一尺，所以就好抵玩嘅。因為你通常你曲線咧都係3、4、5尺咁上下到啊，咁樣加埋啲 BNC 頭都係千蚊到啊。咁我知你有2款 BNC 頭嘅喎，係咪？係啊，冇錯啦。BNC 頭我又 show 咗喺度嚟。咁就嗱，佢2款都係老白金嘅頭嚟㗎啦。咁一個咧就抵玩嘅，嗰個就340蚊一對。咁就隔離嗰對咧就豪華啲，咁佢就啲質地靚啲之外咧，就有個碳纖殼咁樣去。今日我哋製造用邊隻咧？我哋以一條大眾化少少先啦。340蚊 BNC 頭。係咯。咁就因為我哋頭先講話1000蚊到嘅咁樣，咁用嗰個300。即係我落嚟等低1000蚊就可以攞走你條綠色線㗎啦。冇錯。咁啊 Frankie，咁啊手起刀落，咁啊拉幾長啊？咁啊嗱，通常一般都唔使好長嘅，咁就我整條大眾化少少嘅4尺咯。4尺4字頭唔老禮喎。唔老禮。3.9尺定4尺啊？咁啊3.9咯。實際比4尺長度你。係啊。係咪3.9尺嘅長度嘅錢啊？3.9尺啊，送夠4尺咁咯嚇。咁咧就呢條咧就係變咗一條4尺長嘅線。咁啊跟住我哋就攞對我哋頭先拍嘅底玩嗰對 BNC 頭啦，咁就同佢連接埋佢。咁好啦，屋企嘅 DIY 朋友咧，咁其實要預備啲咩材料咧？有條線啦，咁跟你同你買咗個 BNC 一對 BNC 上鏡咁啦。BNC 嗱呢度啦 ，BNC 就咁我哋攞咗出嚟啦。呢對就係底板嗰對啦，340蚊啦，340蚊一對嘅。340蚊，咁頭先呢個100。呢個180蚊一尺。咁呢度4尺。4尺就432就即係720蚊啦，線就。哦，720蚊，加埋呢度就340蚊。加埋呢度340蚊就即係1000幾啦，呢度。1000幾。係啊。1000蚊樓下喎，你話？1000咁上下啦，係啦，鬆少少啦。咁如果有啲人佢話我唔使咁長啦，3尺夠啦，咁咪1000蚊。頭先有個客嚟買嘢咁啊 Frankie 又做咗筆生意啊。咁啊，頭先講到計錢喎。係啦，咁啊實際啲計一計個價錢啦，我當係而家當180蚊一尺乘以4尺啦，線就720蚊啦，再加對頭就340，咁呢度就加埋就1060蚊咯。係啦，咁啊袋裝線就要加少少人工費啦。都係着量嘅啫，着量係啊，着量真係1060齊頭100啊嘛，冇可能啦，35蚊時薪，40蚊時薪。咁就係啦，呢啲我哋就後話啦。到時後話啦。到時候話啦。咁啊好啦，咁啊一般嘅 DIY 老友記就
頭啦、線啦、石線，咁啊影近啲啊，古河石線大家見過未？係啊，石線。骷髏踢嘅石線，咁啊點賣石線啫？幾錢一卷啊？如果呢只咧就350蚊一卷嘅。350一卷。係啦，咁就佢本身又好靚嘅石線嚟㗎啦，呢啲係咁啊，所以好多人咧要求個 quality 嗰啲咧都配埋指定要用呢隻石線啊咁樣咯。咁啊，仲有支辣雞啦，影下你支辣雞先。雖然以前都上過鏡，係啦，咁辣雞。係啦，呢支辣雞就係咯。咁啊，需唔需要熱縮通啊嗰啲咁嘅嘅嘢嘅咧？嗰個就唔需要㗎啦，因為佢條線同個頭咧都 fit 嘅。係好 fit 嘅，因為我自己都做過。咁就在佢線身上面都有箭嘴嗰啲指示啊嗰啲咧，所以都唔需要熱縮通呢個 label 放咁啊，開工㗎啦喎！係可以開工㗎啦。咁啊，如果再有客嚟咁點啊？就停機。再有客就停一停啦，又或者係趕走佢。咁啊唔好。趕走佢刀削面咁。梗係唔好啦。呢度係你話事嘅。我哋對每一位客人都要好尊重㗎嘛，真係都係啲尊貴嘅客人嚟啊嘛。係啦，我哋講笑油星嗰啲啊，冇千祈唔好公審我哋話 Frankie 啊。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嗬。我開始啦。咁我就先將個頭拆開咗佢先啦，咁就。咁啊，拆開咗之後主要都係由3件組裝。係啦，冇錯，佢3件組裝，咁就一件咧就做之前咧就要先套咗落去先啦。哦，咁唔驚，你未砌嗰邊喺嗰邊套翻轉頭都得。咁啊都得。我一般都係套咗先嘅，係啦，即係一般套咗先嘅。習慣套咗先咯。係啦，係啦。咁就跟住咧就呢度咧，我哋就要度一度位，咁啊睇下開幾多線啦。咁如果呢度度咧，嗱佢到我哋呢個 Hi-Fi FIFA 嘅教人做線嘅頻道咧就好專業嘅。我哋攞把間尺出嚟，話嚟聽開幾多 mm。攞把間尺。嗱，唔好話後期開嗰個數啊。係啦，嗱咁我哋先度一度佢先啦，呢度就係度一度，呢度就咁樣。咁我哋就再揾把尺度一度，睇下實際係幾多 mm 喺度就。嗱呢度如果我度出嚟咧就9 mm 咯。9 mm。係啊。咁啊，有好多口問下啦，古河嘅網站有冇說明書咁究竟開幾多嘅咧？好似係嗱其實佢個 BNC 佢應該有個圖喺度嘅，即係邊度至邊度嘅距離位有幾多啊咁樣咧。其實你如果有去瀏覽下佢睇下佢咧，咁我又想補充少少喎，係。你喺度開緊皮嗰陣時，我補充少少。有個朋友同我講，點解唔用一個開線嘅工具？因為有個開線工具。咁其實咧，我都重新講啦。嗱，我哋呢個係屋企嘅老友記嘅 DIY 嘅一個嘅頻道，就希望用最有效嘅工具。去做到一個 DIY。咁當然你去買啲好專業嘅開膠皮嘅線嘅工具係有嘅。但係可能你買一個工具，你淨係可能為咗做一條線咧，係唔划算嘅。係啦。咁當然我又要加多句就係把刀當然好利啦，把戒刀係啦。咁你可以其實去買一啲平啲，去鴨寮街買啲平啲嘅線，去練一練習你把刀個刀刃啊。摁落嗰下咧，係可以摁到幾深嘅膠先。咁我就呢個嘅一個少少嘅建議。咁啊，說時打時快，你係捋咗啲網啦。將個網捋一捋佢向後，咁啊跟住個裏面咧仲有張錫紙，我哋都係攞少少 cut 咗佢啦，係咯。咁啊，又問一問先。呢條線古河個規格係75啊嘛。75啱，係冇錯。咁就再開埋中間嗰度啦。又開幾多咧？冇咁快。嗰個係又度下佢咯，我哋嗱真係。我知你做呢啲做咗好多條啦，所以你已經忘我境界，唔會理我喺中途嘅插入。嗱，咁我呢度咧我就度咗開咗4嘅 mm 嘅度出嚟。頭先係9 mm，而家係4 mm。係啦。咁好啦，一開出嚟。銀嚟嘅喎，純銀嚟嘅呢個係啊。因為佢喺裡面再有個透明嘅膠管包住嘅，所以我哋就將個膠管開埋出嚟。即係開完米白色，仲有個透明嘅。係啦，冇錯。
咁咗已經係開咗出嚟啦，一個網就將佢反咗轉過嚟，跟住個芯咧就大約係4mm芯咧，咁就開咗落嚟。咁裏邊個芯我想問一問咧，係線嚟嘅定係一支嚟？線嚟嘅，佢大約有10支8支左右嘅幼嘅純銀嘅入閘有咩技巧咧？其實都冇乜話特別技巧嘅，咁都係我哋都係對翻，稍微對正佢啦。我等我撳着嗰個超級 Macro Mode 先。係啦。咁啊嗱，稍微對正，中間對正咁啊，跟住咧就將佢穿入去啦。咁啊，跟住將條線咧就穿咗喺嗰個中間嗰個，因為佢中間條芯咧，佢有個窿啦。個窿上邊咧就係啊冇錯，就整咗個半圓位咧。咁我哋就將呢條線咧就放咗喺呢個北偏北倚咁樣放咗喺中間嗰度嚟啦。咁因為佢好細啊，所以咧我哋保證佢一定係放得正咧。我揾把放大鏡照一照佢，嗱放大鏡照出咧就放得好正啦。而家就係咁樣 OK 㗎啦。咁啊俾我拎一拎先啊，因為我想下用我部機嘅我嘅手可唔可以擺近少少俾大家睇下有幾正啊？因為咧之前有啲片咧，可能我擺得唔好咧，部機有少少 out fall 咧，咁有啲老友記就話 out fall 對到正㗎。咁嗰條尾咧就喺呢個坑位度出翻嚟嗰個網度。咁啊，趁佢講電話，我啊試下不同角度嘅令俾大家睇啦。好啊。係有 outfall 啦。有少嘢做緊嘅太近啊唔得嘅，證明啲 Sony 機。好啦 ，Frankie 又講完電話啦。咁啊，而家喺說時遲那時快，唔知佢攞咗個虎鉗出嚟。係。咁我哋而家開始，我哋廣東話叫第三隻手。幫佢焊接啊！而家就係請個工人幫你揸住啊嘛，請我啊嘛。請KK Sir 請唔起你 KK Sir，我都咁講嘅點解？梗係啦，搞到啲片出咗街之後咧，我第時揾工咧揾到人請我，你咁講。KK Sir 使乜揾人請你啊？你請人嘅通常你啊真係。好啦，咁我哋就而家將佢焊接落去啦。咁就加熱啦，落石啦，即係好標準嘅做法。跟住就落石啦，係啦嚇。咁啊，心無雜念啦。係啦。咁就 OK 啦。有冇講話專用咩辣雞㗎？呢個冇話都冇話特別咩專用嘅。影下 Frankie 好專注咁攞放大鏡。不過我哋都係買支稍微好少少嘅辣雞咁樣啦，係有恆溫啊嗰啲咯嚇。咁我自己有6支辣雞，6支辣雞有唔同用途嘅。係。咁我就唔同，其實主要都係唔同嘅嘴咯。因為我費事換嘴，咁啊索性6支辣雞。唔同場合開唔同辣雞。係啦，冇錯。咁啊，跟住我哋就而家將個網嗰度咧都焊一焊。咁我想問剪到幾短為之可以開始加工咧？你講個網嗰度？剩翻幾多咧？個網其實我都係同嗰個殼 cut 齊佢啊 OK 咯。哦，即係又跟住落石。cut 齊佢係啦，咁我提大家嘅觀眾，啲石盡量唔好落到個螺絲坑位度啊！有時手震彈咗過去咧，到時擰唔埋咧就扭舊。真係咁同埋咧，呢個位我諗要停耐啲啊，因為個網咧同個外殼咧個面積比較大。支辣雞如果係普通辣雞咧，尖嘴辣好尖嘅辣雞嗰啲咧，佢需要加熱嘅時間耐。係啦。咁我有支好粗嘴辣雞咧，一焊呢啲咧，基本上咧，我個時間會快過 Frankie 嘅，因為我支辣雞熱。係啦，咁就而家就已經焊好咗。焊完我再有多口，好似呢條片應該好似係我焊多。Frankie 係借我手用。其實佢個石點最好唔好突得太多，因為咧擰唔埋個嘴啊會。係啦，係咪啊？冇錯。嗱，而家我都冇突，都冇乜咁突出嚟嘅。突少少啦嚇，突少少。好少嘅都係嚇。咁而家我哋咧焊好咗之後咧，就將佢擰翻落去啦。先擰前面先。咁啊擰實咗前面咧，
跟住咧再將呢個後面嗰個咧推我見翻上到我見到 Frankie 嚟。咧慢慢推落一條線好 fit 嘅同佢。係啦，好 fit 嘅。係啦，咁後邊又揾六角匙嚟揾條六角梗頭嚟擰嘅。係啦，咁就嗰個你用士巴拉定梗頭㗎？我話你錢先。我有個呢個鉗咯，咁就輕輕鉗住下佢，跟住就將佢擰埋佢咁樣，咁就 OK 啦。咁其實咧，我想影嗰度所謂頭先阿 Frankie 講個輕輕鉗下佢，係阿 Frankie 係鉗住呢個位嘅。係啊，因為佢有個平位嘅，係啦，平位嘅。咁我喺我個 workshop 點咧，我係攞兩支梗頭，一支係叉住呢度，一支係叉住呢度，跟住一個就順時針，一個時針一扭。咁就 OK 啦。今次就唔會話扭幾多托啊，冇嗰啲嘢㗎啦。冇啊，感覺上實就 OK 啦，呢個都係。咁啊，另一邊喎，另一邊啊有拍啦。咁啊，今次就一定記住帶咗個殼內先係啦。帶咗個殼啦。嗱，仲要有方向㗎喎。呢個一定要你唔可以調轉佢放嘅，調轉放就。有翻老嘅方法，又係攞坐姿坐住條先。開9mm 啦，都係啦，9mm啦冇咁快啦，好多觀眾想睇你開線嘅而家。係嘛？咁都係輕輕就住下咁樣戒一戒咁嘅啫，都係。咪有汗啦。係啦，咁啊跟住。我就睇檢查一下，有個環先嘅嚇。有個環先嘅，唔好搞晒嗰個儀式之後，發覺個環咁就麻煩啦，你又要焊翻甩佢啊，咁就失晒真啦，真係。試過未啊？人少少真係型啊！有時真係太過繁忙一齊啦，可能一次半次都有嘅，但係就唔會經常發生嘅。唔會經常發生嘅係啊。好啦，咁我哋就放大鏡睇到佢咧，就好似正咁嘛，已經係放咗喺個窿嗰度嚟啦。半月位。半月位啦，冇錯，係啦。但係我想請教阿 Frankie，嗰個半月位係都係鍍銀定咩？呢個係鍍咗老白金嘅。哦，老白金，即係呢個頭就老白金㗎咯喎。佢成個係鍍咗老白金嘅，呢個係。我想多問一句先，趁你未完成晒所有工序。係。嗱，我見到嗰盒嘢隔離有一盒係1,100蚊㗎嘛。咁1,100蚊嗰個咧，呢一個嘅材質咧係咪一樣嘅咧？咁當然唔同啦。1,100蚊唔同嘅，喂，咁我就可唔可以嗌你開盒攞出嚟？可以俾你睇嚟比較下，不過咧，我哋都係嗰句啦，即係材質咧，佢純度幾多咧，我哋用眼啊睇唔到。我知，但係嗰個形狀係一樣嘅。形狀係一樣嘅嚇。OK。係啊，因為佢呢個設計，可能大家BNC 設計都係咁噶啦，咁樣。佢即係嗰啲材質咧，嗰啲銅嘅純度啊，又靚啲啦，咁樣咯。話説呢條片咧，阿 KK Sir 突然間7點半晚上喺度出現，殺阿 Frankie 一個措手不及。完全冇準備啊！之下。其實咧，阿 KK Sir 試過落去古河店咧摸門釘，所以今次咧整翻阿 Frankie 一次。好啦，又睇下橫切面嘅側面，睇下嗰度寫究竟係凸幾多出嚟。但係大家見到凸好少嘅。係啦，咁啊喺個放大鏡之下都係焊得好靚噶啦，冇問題啦。咁我哋就可以裝翻落去啦。又都係先擰咗前面嗰個先啦，擰緊咗佢，跟住就掠翻呢個嘢上嚟，就收緊佢。其實咧，唔好收緊住，你鬆翻先。我想補充少少大家一啲冷知識先。其實以下我講嘅咯喎。咁其實咧，大家見到呢度咧，咪好多坑嘅，見到呢條線好多坑，好多嘢畫啲坑咧。咁其實咧，佢呢個古河嗰個設計咧，
佢呢一節咧嘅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啤把嘅設計嚟嘅。當你條線扭上嗰陣時咧，你會諗啊，點解阿 Frankie 焊完條線，會唔會有時啲無情力扯翻條線，連埋焊點扯翻出嚟咧？其實係唔會嘅，因為咧，當呢一個尾端扭上去嘅時候咧，你見到呢一畫咧，佢就會產生一個力咧，將呢條線咧揦緊咗，冧咗埋去嗰個嘢就係。咁大家其實唔需要再攞鉗咧去做一個壓線嘅動作，係啦。咁啊唔使擔心條線啊，突然間有啲無情力扯翻個焊點成抽咁樣扯翻出嚟，係唔會嘅嚇，因為有個倒轉嘅啤把設計嘅。我冇錯嘛，冇介紹錯嘛。非常之專業啊，King Sir 係啊。嚇，因為我都做過呢條線，我都做之前咧，我都偷窺過裏邊嗰個窿嗰度係咩設計。咁就即係除非你攞嚟即係扯大纜咁樣扯佢啦，唔係嘅話你正常一般咁樣輕輕扯到佢咧，絕對冇事喎。咁就係咯，扯到佢都冇事啊。試下大力啲扯啦。咁樣都冇事啊，係啊，真係啊。咁啊完成啦。係啦。完成就都要咁都要例牌咗攞個他標出嚟 P 下喎。係啦。定攞部 esoteric 嘅 cork 出嚟駁下佢啊！啊！定我攞翻屋企咁啊，唔使我都有啦。係啦，咁就我哋而家試佢啦，度佢係嘛？咁就係學先啦。係啦，學先啦，嗱響㗎啦，即係通啦。喂，同中間就唔通啦，中間同中間就通啦。咁啊完成啦。完成㗎啦。咁啊1060再加人工。係。嚇！咁啊嚟到再傾。係啦。咁啊拍完啦。拍完呢條線就擺喺色軌。咁阿 Frankie 成日我講條片出街之日就唔知點解已經俾人買咗㗎啦。係啦。咁啊都係啦。咁啊拍完嘢，咁啊 Frankie 對呢條 cork 線有啲咩補充俾你講下啦？係啦。咁就嗱，佢線身上面有箭嘴啦。咁你個方向方面就插開嗰個方向就嗰個方向唔好再調佢咁啊 OK 啦。上面有箭嘴。咁就呢條線我都其實都整咗好多㗎啦，咁就即係個質素啊，出嚟個效果真係唔錯嘅，真係。雖然佢唔算好貴咯，即係1000蚊到啊，視乎你長度啦嚇，長啲啊貴啲，短啲啊平啲啦。咁就但係你配啲即係啲貴貴地嘅，即係5、6萬蚊啲 cork 啊嗰啲咧，甚至有啲用到成10萬蚊嘅 cork 咧，都用佢嘅，都夠晒班㗎啦，都係。嗱咁我 K 嘅時候補充少少啦，咁呢條線係75蚊嘅，咁其實咧你哋可以淨係買條線，咁啊去其他鋪頭配過嗰啲天線嗰啲頭啊，嚇天線頭唔啱，天線75蚊啊嘛。你講攞嚟做天線係嘛？係攞嚟做天線，冇錯，富豪啲咁攞嚟做天線，係啦75蚊。都好多人咁樣做㗎。係啦。係啊，都係好靚嘅，出嚟嘅效果都係。係啦，咁我未試過，我冇做嚇，因為我唔係富豪嚇，咁啊，你下次豪一次咁多啊，豪一次係啦，經濟上係啊，豪一次嚇，咁你另一面我就靜雞雞將呢條線擺落背囊，咁得唔得咧？好，係得嘅，但係唔知出唔出到門口。咁啊例牌賽啦，咁啊停機轉另一個 wheel，咁我拍條最尾彩蛋。咁啊，每條片都有彩蛋嘅。咁今次條彩蛋咧，我就唔介紹古河店嘅地址、營業時間啦，因為之前都介紹咗好多次啦，唔想重複啦。咁介紹一條咧蛇王唔係返工嗰啲蛇王，係條古河線嚇，然後有條叫 Project V1-T 嘅。係啦。咁啊 ，Frankie 講下啦條蛇王啦。King Sir 就係呢條啦。咁呢條咧就佢都出咗應該都成1年有多㗎啦，呢條都。咁就懶咧，疫情冇落嚟。係啦，咁就佢就嗱都算係唔好睇條線，我就想攞本說明書嚟先嘅。係嚇，因為本說明書有一樣好緊要俾我睇先嘅。係呢個說明書。咁啊攞埋呢張啦。有個價錢喺度。係嘛？港幣85000蚊。85000蚊係冇錯。係啦，85000蚊，即係我放低85000蚊就可以攞翻屋企用啦。係啦，冇錯。係啦。咁就好，咁我就擺喺度俾你影真啲睇真啲。咁我就唔影你住，我影個盒先。好啊。咁咧呢盒咧係啦，即係多隻。呢盒啊都係啦，呢盒啊，幾盒都係㗎啦喺度。係啦。
咁啊條蛇咁大菌，有個盒嘅，盒中仲有個盒嘅，盒中仲有盒係啊。咁就啲好靚嘅包裝咁樣入去。最裏面咧就係一個啲竹做嘅盒嚟嘅。咁有冇啲古河即係日本先生設計師簽名證書啊嗰啲扭舊嘢裏邊嘅咧？嗰個就佢嗰啲工程師嗰啲啊 QC 啲咯，有簽個名。啲人話原來個法拉利跑車咧，你買法拉利跑車咧，嗰個前面嗰個架裏邊一打開本 menu 咧，有個法拉利嗰個人個簽名俾你。係嘛？佢呢啲人講我冇嗰啲跑車，我唔知啊。係。嗱咁去翻條線先，唔好講跑車住。好啊。今日講線啊。嗯。咁啊喂，包膠喎。係啊，因為即係好明顯你攞翻屋企用過啦。因為佢比較粗啊，同埋比較都咩啦，所以如果唔包咧，佢就會伸直晒啊嘛。咁好啦，我知你咧就交遊廣闊嘅，咁呢條線出嗰陣時咧，我知你同呢條咧，DPS 4.1咧，都困過嘅。係。咁當時 DPS 4.1你係用晒靚頭啊 NCF 嗰啲嘢啦。係。咁呢個都係 NCF 嚟㗎啦，應該都係。呢個都係 NCF，不過係新啲嘅 NCF 咯。佢就佢個碳纖殼上面咧就用啲鍛碳纖啊，叫做即係鍛鍊出嚟嘅鍛咧。咁就聽講嚇，因為我唔係太熟呢方面啦，不過聽人講咧，佢話呢個係比較高級啲嘅碳纖嚟嘅。就未公開發售嘅呢？呢個未公開發售啊。咁就我相信遲啲唔知會唔會再出個零售。都係 NCF 嚟㗎。NCF 嚟㗎，係啊。咁呢個環同你呢個環都係鍛碳纖。佢外殼都係鍛碳纖啦，咁跟住裏面都係應該都放滿啲好多啲特殊秘密啊嗰啲嚟㗎啦，嗰啲 NCF 啊。咁你講啦，嗱得你試過啫，我哋冇咁富豪，我冇8.5萬啦，你講下個大概情況點啊？咁呢條線我最初嘅時候咧，講緊1年前多嘅時候咧，咁佢當時都話都未有貨俾我住㗎。咁當時係有位星咧，佢完全未聽過未見過實物之下咧，佢走嚟叫我同佢講，叫我同佢訂一條翻嚟試下。好重，好重。呢個我應該都有成2 kg 嚟㗎都。有啊。係啊，2 kg。咁跟住講翻個星咧，咁佢一買完之後咧，2日之後翻嚟講話要買多條咁樣，佢話好靚。即係嗰陣時咪都係8.5萬蚊，一直都係呢個價錢，一直都8.5蚊。咁啊 compare to 佢用緊嗰啲更加貴嘅線啦，即係佢自己用緊第二啲牌子嘅線啦，譬如有啲其他啲有啲10幾萬啊、20幾萬嗰啲都有啦。佢話呢條線咧，佢更加中意聽呢啲聲。佢未煲嘅喎，應該未煲㗎。嗰時候佢2日啫嘛，佢2日已經話好靚，要再買啦。咁啊跟住咧，跟住我再同佢訂啦。咁跟住佢又圍內有班朋友啦，可能又上咗去聽，或者係佢借俾佢啲朋友聽啊。又揦嘢。係啊，咁跟住佢哋一聽完之後，多數人都會落嚟買嘅。聽完之後，通常佢哋嗰啲咧買呢條線啲人咧，基本上都差唔多最平嘅咁滯嘅。佢雖然賣8萬幾係唔平啊嚇，但係佢哋已經用緊嗰啲咧，全部大部分咧都係嗰啲10幾20幾啊嗰啲咁嘅線嚟嘅。但係佢比較之後咧，佢都覺得呢條絕對唔差嘅，甚至乎某方面仲會優勝過佢哋嗰啲，所以佢哋咧大部分都會買嘅。咁到而家其實我想買下都買咗唔少啦，其實都。咁啊，我有個老友叫做阿紅人，咁我就會睇下點樣安排一場，係佢幫我試試呢條線嘅威力。係啦。嘅一個測試，咁我睇下佢肯唔肯先啦，佢未必肯㗎。係。咁啊，你知啊，都唔平㗎嘛，8萬幾蚊。即係話都係唔多話平啊。萬幾蚊如果講出嚟嘅人講咧，我老婆話買架2手車都得啦。好啦，呢個咧就係彩蛋2，就係剛才講嘅1,100蚊嘅 BNC 插。咁啊，我要睇下阿 Frankie 而家打開佢啦。因為如果我打開咧，張單係我買嘅；佢打開咧，張單唔關我事。
咁啊打開咗，咁有一對喺度。咁佢基本上嘅設計咧都係同嗰隻都係差唔多大同小異㗎啦。咁就都係咁啊，擰開佢啦。咁佢最主要個分別咧就係裏邊嗰啲金屬嗰啲係用啲靚嘅金屬咯，再靚啲嘅金屬。但係佢樣係一樣㗎嘛。樣係一樣係啊。即係簡單啲講，我哋叫同一套帽嘅方法壓住再啤出嚟。冇錯，即係佢用唔只不過同嘅使用材料，嘅金屬嘅材料就不同啦。係啦。咁啊，中間嗰個位都係老白金，都係老白金，同埋設計都一樣嘅，都係有個半月位啊，咁樣去俾你寒石。即係識做嗰個頭340蚊嗰個頭，就可以處理到呢個㗎啦。係冇錯。340、430啊，340咯。340嚇。係啦。咁我就試下影個啤把俾人睇啊，唔知睇唔睇到啦，係車落去嘅啊。咁啊咧，你一擰落去咧，佢就會咧天然咁樣咧收緊咗呢個位嘅。睇唔睇到啊？呢度應該係睇到嘅。睇到啊！呢度係。睇到。嗱，因為你都想象到啊，呢個窿咧就大約有10 mm， 呢個咧就8 mm 窿，所以咧佢每一邊大約有1 mm 度咧就會斜斜啲咁樣收上嚟。咁啊，條片去到呢個為止啦。咁就下條片再見。咁啊，都俾你講下地址啦。咁就嗱，我哋喺個旺角啦，旺角奶路臣街就女人街交界位置啦。如果喺個搭地鐵嚟咧，就喺 E2 出口上嚟，向前行大約40-50米度啦，30-40米咧，佢右手邊嗰個叫德發商場，咁就地路嚟嘅，落10級8級樓梯咧，咁就落咗樓梯咧，就再行前多3間鋪，我哋嗰度7號鋪，個鋪頭名就叫德發行 ，Mr. Audio 係啦 ，Mr. Audio 德發行啊。嗱，你本人叫做 Frankie， 係啦，冇錯，小弟叫 Frankie 啊。拍片就係 KK Sir 啦，片就係 KK Sir 啦。好啦，咁啊，今條片就比較少啲廢話啦，咁就下條片見，好，大家拜拜。